Hello，大家好，我 E.K。我係 Leo。上一次咧嗰段Hermes Agent 嘅影片咧都好受歡迎。咁好多人咧就話點樣用裝喺 VPS 上面啦。其實我喺早期嘅影片咧已經有介紹過嘅。我哋陣間可能會擺翻喺個 description 嗰度，擺翻條 link 喺度。同埋咧上一次都有教到live stream 嘅時候有教到點樣 local install 嘅。咁有興趣嘅朋友咧，真係想手把手教學嘅話咧，可以睇翻嗰兩條影片啊。咁今日我哋盡量教 VPS 嘅 setup 啦。咁少少講一講啦。咁其實 set up VPS 之前咧都要小心啲個 security 啊，因為咧始終你嚿嘢係247喺個 server 度咧，要做啲前期嘅 setup。係啦，今日想介紹多一樣嘢俾大家，就係叫 Tailscale。Tailscale 唔係啲咩新嘢嚟嘅，呢個技術都用咗好耐啦。以前有玩過啲自己砌 VPN server 啊。或者有自己嘅一個 NAS 啊，自己屋企嘅網絡啊，嗰啲嘅話應該都唔陌生嘅對 Tailscale。Basically 咧 Tailscale 係一個你可以係你當係一條鎖匙咁樣。然之後咧，你只需要 log in 翻同一個 account， 即係包括係你個 VPS server 同埋你操作緊嗰部電腦 log in 同一個 account， 跟住佢哋互相 authenticate 咧，咁你就可以有你就被 authorize 去操作呢一個 VPS 㗎。補充少少啊，我覺得我自己有差唔多8個 device 都係 Tailscale 度。咁原意係咩咧？就係可能有時你個 website 你會想，即係你個 one of 個 agent 整咗個 website 出嚟，但係你因為你啲 port 冇開到咧，你會睇唔到嘅，點解？但係當佢喺同一個 Tailscale 嘅 network 度咧，你就可以喺電話啊，喺其他電話度都可以 access 到嗰個 VPS 同埋 access 到佢 produce 出嚟嘅嘢。係啦，咁點樣 apply 呢樣嘢落我哋個Hermes Agent 或者 OpenClaw 或者係其他 AI agent 咧？就係首先咧，你我哋唔用 local device 去裝 OpenClaw 或者 AI agent 咧，已經係 secure 咗啲㗎啦。你擺咗喺 VPS server，然之後喺 VPS server 嘅時候，我哋再喺 VPS server 裝 Tailscale log in 翻你自己 account， 咁就可以 make sure 咧出面街咧唔會有人可以直接 log in 到你嗰個VPS server 去做 modification。其實好易爆，其實呢度唔介紹啦，但係出面街 GitHub 上面有好多 open source 嘅方法咧，可以俾你自己去 hack 自己嘅 VPS server 嘅。佢基本上每日會做100萬次以上嘅攻擊，去攞晒你。佢只需要有你個 IP 咧，係啊，跟住佢試晒你每一個 port 咧，佢已經會入到你嗰個要小心啲 agent 㗎啦。咁我哋嘅 habit 都係會識得刪 port 啊，同埋去刪即係關閉啲 port， 同埋可能真係好 privacy 去 make sure 就喺個 Tailscale 度用。係啦，咁Tailscale 喺呢一個位咧，就係你部電腦你要去 log in 翻你個 VPS server 嘅時候，你要 SSH 入去嘅時候，就必須要 connect 翻嗰個 Tailscale 個 account， 咁你先至會入到去嘅。但係咧呢一個位咧都只可以 block 到係佢 SSH 入去，即係喺後面 CLI 打 command 嗰一個位嘅啫。如果你個 OpenClaw account 咧，你 OpenClaw agent 或者係你個 Hermes agent 咧係有開到其他 channel， 譬如 TG 啊 WhatsApp 嘅話咧，都係會有機會咧俾人喺用其他嘅途徑咧去直接同你嗰隻 bot 去 direct 去 DM。我記得最早期係 OpenClaw 一開始嘅時候咧，佢將所有 port 都開晒咧，係基本上啲人喺 local setup 度咧。任何人都入到你部電腦度用，勁恐怖。所以嗰陣係大家對 security 嗰種認知仲未咁高嘅時候，就真係要小心少少。係當初好多人都卻步啦，或者係唔建議大家去安裝OpenClaw 咧。security 呢一個 security issue 咧，都係一個好大嘅原因。因為有時 Hermes agent 咧，佢會打一堆 tag log， 即係 tag 好 tag 嘅 log 俾你啦，跟住話喂，你 O 唔 OK 啊？咁其實你鬼打都話 OK 㗎啦，因為你都唔會睇呢啲嘢嘅，但係。有時呢一 part 就小心少少咯，就係要 make sure 你知道究竟你 approve 緊啲乜嘢，尤其是係 full permission 嘅時候，可能佢會叫你話喂，不如你開個 port， 我先可以俾到個 website 你睇嘅。咁唔好話俾人 hack 啦，我有啲朋友可能整咗啲 website， 真係有 real user，都會成個 server 全部 data 冇晒，突然之間瞓醒就冇咗。我記得有一次我哋早期整嘢嗰陣咧，阿 Leo 都話：點解你睇到我睇到你 key 嘅，同埋點解你個 GitHub 係 public 嘅？咁可能有好多位就可能要慢慢去，即係可能 GitHub 我哋都要講一講，即係你點樣要識將個 GitHub private 咧，同埋你點樣將個 Hermes agent 嗰啲 setup 係永遠都升咗喺個 GitHub 度咧？呢個都係一個我哋應該要做一個合集係令到大家走少啲彎路。
全部嘅 security，我哋行過錯過嘅位，我哋都會擺低嘅。係啦，咁小心啲啦，即係 desktop 啊，有 Tailscale 啊，有成啊。咁可能我俾少少大家睇下 Tailscale 嘅玩法係點啦。即係呢個係一個我冇 active 嘅 account 嚟㗎啦。咁但係可能你會見到原來有咁多 IP 喺度，咁多嘅 device 喺度，全部都要 set up 啲 SSH 你叫做。咁你要 add 個 device。究竟無論係一個 Linux server 定係一個 VM server， 咁多數如果你 VPS 就應該 Linux 噶啦。但如果你 client 嘅 Mac 啊、Windows 啊、OS 啊、電話就係 client device 嘅。咁其實好簡單，你 send 條 link 俾你咧，佢就已經可以一撳咧就可以 activate 到你部機噶啦。咁亦都係可能呢個 Linux server 就可能就要加 SSH 啦。咁就其實 server 嘅話就可以睇翻，其實server 就係譬如我哋成日用嘅，我哋成日講嘅 Cber 啊。咁呢個我哋都有啲，我哋收埋咗啲 IP 嘅，所以啲 IP 唔係真嘅。但係其實咧，如果有一個 hacker 佢真係好想 hack 你嘅話，佢只需要知道你面前見到呢一個 IP 咧，佢已經可以不斷咁嘗試去 attack 你個 server。係啦，咁我 suggest 啦，如果你玩 VPS 都係開 Cber 嘅，你開 Cber 咧其實好簡單，你其實撳 create server 咧，你就可以直接買一個 server from Cber。咁可能你買個 server 咧，其實講緊都係$3美金。我哋多數用咧都係用Tencent，騰訊，因為最平嘅。咁當然啦，你可以高質啲玩 AWS， 20幾蚊一個月嘅，10幾蚊、20幾蚊。咁但係 AWS 你撳騰訊咧最平咧，其實3蚊咧 on promotion 咧3、4蚊已經搞掂㗎啦。咁你一撳咧，基本上你個 learning curve 咧一撳 check out 咧，你個 server 就會開咗波㗎啦。咁你開波之後咧，其實 for example 啦，可能我都唔介意啦。其實你撳求其一個 agent， 你去到 SSH 嘅時候咧，你就可以咧撳 connect 咧，就可以去到個 terminal 嗰位咧就可以做你 set up 嘅 Hermes agent 啊，同埋做你所有嘅其他 set up。咁呢個係同埋呢個 SSH 嘅 password 千祈唔好 share 俾人，千祈唔好 share。係啦，呢個就係 ultimate 入你個 server 嗰條 key 嚟嘅。咁呢個就係簡單啲講一講 Cber 點樣整啦。咁其實如果大家咧想睇翻，terminal 入咗之後咁點算啊？點樣做啊？咁其實你只要打翻Hermes agent 嗰條 command line 咧，其實佢已經會 guide 住你咁做噶啦。即係你咁 copy and paste 咧，所以唔好意思係要 Mac copy and paste 咁樣對入去咧，咁其實你已經係可以裝到噶啦。如果你話喂裝完之後咁點算啊？其實我哋咧之前做一個 live stream 咧都有做教大家點樣 set up 成個 Hermes agent 嘅。其實大同小異，我覺得係大同小異，因為都係用你入到去其實見到嘅嘢都係 terminal 同埋 Hermes agent 或者 OpenClaw agent， 佢哋如果知道你有啲譬如有啲package 係未裝嘅話咧，佢都會 suggest 你去裝埋。咁你 approve 係坐喺電腦面前，可能5到15分鐘，其實已經裝好啦。係啊，其實你去到個 terminal 咧，你已經係好易搞到噶啦。咁跟住當然啦，我哋亦都有咗更加多嘅step 2，就係教大家點樣 set up 啲 skills 啊、memory 啊，同埋啲 security setting 啊。咁我哋都會盡量將呢啲 video 加晒落去。咁亦都呢度好早期做一個 OpenClaw 嘅 Ollama 點樣 set up VPS 嘅。咁其實佢會詳細少少話俾大家知，究竟要開啲咩 server 啊，同埋究竟嗰啲terminal 可以點樣做啊。咁其實呢啲都有，我哋都加埋落去。係啦。咁係啦。咁其實我覺得點解都係用 VPS host 啲 agent 咧，就係因為始終第時你唔係得一個 agent 咯。因為我自己都有3、4個，咁 work 又有 personal 又有，咁你要諗下究竟點樣將啲 set up 到係可以隨時都 access 到去做嘢，同埋可能係一個24/7嘅狀態去做咯。係唯一我覺得用 VPS 嘅唔好處就係你要俾錢嗰下咯。咁其實3、4蚊 OK 嘅。係啊，但係你當係真係買個安心，買個 security， 同埋你計埋電費啊，你本身你係一個 physical device 啊，你都要錢啊，等等等等。都喺度嘅，圍到嘅條數。我哋都再講一講，其實我哋好似咧有個，我哋最近，我哋咧而家最近咧，如果你諗住 set up agent 嘅時候咧，我哋亦都俾緊個 Hermes 一個 mini-max 嘅免費 key 俾大家用。所以大家去 Instagram 度 comment 咧，你就可以攞條 key 出嚟用噶啦，非常之。即係基本上真係有啲人零成本幫大家去 set up 個 Hermes agent， 係都係冇理由唔試下。係冇理由唔試嘅，因為我哋應該仲有1-2個禮拜就收㗎啦。咁都係個啦。我覺得大家可以玩嘅咧，可以試下用 local 玩，可以跟我哋嘅 guide 去玩，跟住之後試下點樣裝 VPS，咁可能將啲 secret 啊，嗱我自己真係 Apple Notes 嘅，好危險啊！好危險。係啦 ，Apple Notes 咁，但係都唔係一件好嘅方法嚟嘅。咁我開始搬緊去第二地方㗎啦。咁嚟啲 API 點用啊，啲 log 點睇啊，究竟點樣玩嗰啲 owner，例如點樣 make sure 佢可以答到你問題咧，應該係一個
好大嘅 win 我覺得。咁呢個就大家可以試一試。咁係啦。如果大家有啲咩特別想跟咧，有啲咩特別想問咧，到時咧就 comment 啦。咁我哋希望，如果真係好需要，喂，我真係搞唔掂啊 Alvin， 我真係想 set up 個 agent， 但係 set up 唔到，我哋可能都會諗緊，可能下星期會開一個小型嘅 meet up 去教大家真係可能 make sure 你 set up 到個 AI agent 先俾你走嘅。係啊，可以。係啦，咁我哋亦都唔介意做呢啲嘢嘅。咁我哋可能睇下大家有冇問題啦。咁如果有問題嘅 Telegram 我哋可以再 follow up。咁但係我哋應該教晒 local， 教晒VPS， 亦都教咗基本嘅 skills 同埋教咗基本 memories。咁我哋希望你哋學到之後，我哋可以教大家玩下一步嘅嘢，因為始終真係好多嘢玩。係啊，真係有好多嘢玩，呢啲真係基本嘢。set up 呢一啲應該係要盡快搞掂。係盡快搞掂㗎。咁當然啦，如果真係有again 有 viewers， 你覺得哎呀唔得啦，真係搞唔掂喎，你可以 DM 我，或者可以 message 個 Telegram， 我哋盡量可以希望可以幫到嘅就幫啦。係啦，咁今日就係咁。好，拜拜。